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咧就係麗江古城嘅木府呢一度，佢係納西族土司嘅府邸。穆氏家族統治呢一個地方已經好長時間。嗰陣時佢哋有權有勢有財富有地位。明朝開始咧就改土歸流啦，推咗一代又一代。真正發生改變嘅係喺雍正時期，呢一種制度被徹底廢除。咁佢哋啲子孫點算咧？點生活咧？就係靠收租啦、食老本啦嚟度日。再然之後乜都冇啦，淨係剩得呢一個咁靚嘅木府。當我企喺呢一個大院嗰陣時，我突然間好有感觸啊！諗到嘅係我哋嘅傳統媒體人。其實對於我哋嚟講，版面咪就係我哋嘅土地咯，節目就係我哋嘅兵馬。然之後互聯網嚟咗，算法嚟咗，短視頻嚟咗，大勢所趨，從來都唔會因為你曾經嘅輝煌而繞道而行。喺新舊交接嘅時候，有人揾到咗全新嘅位置，風生水起；有人企咗喺新舊之間，唔知道應該行去邊。嗰種感覺咧，唔係失敗，而係呢一世人好熟悉嘅規則，突然之間唔再適用嘅失重感。而家木府仲喺度，但係穆氏嘅時代咧，早就結束咗啦。所以可以被人記住嘅，唔係你係邊個，而係你講過乜嘢，做過乜嘢。